每張相都承載住願望，見證咗我唔同階段嘅大日子。繼續俾心機啲讀書，第日做律師、做醫生。到咗中學，阿媽已經唔再同我講咩律師、醫生，淨係講大個女噶啦，希望你入到好嘅大學，搵份好工。喂，媽咪，你第一次做女主角唔使咁緊張啊，記得多啲休息，翻嚟屋企飲湯。知啦。唔知點解，人越大，媽咪對我嘅期望就越細。傻女嚟嘅，媽咪唔係對你冇咗期望，而係你本身已經係我嘅願望啦。可以見證你重要嘅時刻就已經夠晒啦。我大個女啦，今年咧輪到我許願，我想你健健康康，等我可以繼續帶你周圍去。乖。昂坪360陪住大家經歷高高低低，創造無數個珍貴回憶。趁今個20週年，同你最愛嘅人一齊慶祝呢個屬於你同我嘅大日子啦！係，波兒，你喺度做咩啊？我哋自薦拍昂坪20週年宣傳片啊，橋我都諗埋㗎啦，叫做男人心一字馬昂坪20跨啦啦。但我哋個廣告咧拍完㗎啦喎。吓？